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成分生活，我係家姐。今日想講下咧韓國 Torridon 呢一個嘅 Soothing Cream 啦。咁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對呢個 Soothing Cream 好熟悉嘅。咁點解我會想講下佢咧？就係因為我自己用過之後咧，真係覺得佢好好。點好法咧？佢主要成分咧係呢個透明質酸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對透明質酸呢個成分都唔會陌生嘅。咁佢主要咧都係有一個保濕嘅作用啦。咁而 Torridon 呢一個嘅Soothing Cream 咧，佢裏邊嘅透明質酸咧用完之後，我自己嘅感覺咧，佢係做到水油平衡啊。你真係覺得個皮膚咧好似飲飽水咁樣，好夠滋潤啦。又唔會話好油好笠咁樣。變咗一年四季其實都啱用嘅。咁當然好似譬如我自己係混合性皮膚啦，T 鬆嗰啲位置就比較油，面頰嗰啲位置就比較乾。咁通常咧我喺 T 字位咧我就搽薄少少，喺面頰嗰啲位置咧我就會比較搽得厚啲嘅。咁而佢呢一個質地真係非常之好用。你上妝咧佢又唔會棘粉喎。咁佢搽落去嘅質地咧係好柔潤嘅，咁你即係等佢吸收咗之後咧，拍下佢咧，咁你再上粉咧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另外佢仲有一啲薰衣草啊、洋甘菊嘅成分啦，就可以發揮到舒緩嘅效果咯。咁變咗敏感皮膚嘅人咧，完全唔需要擔心用咗佢咧唔會刺激皮膚，同埋佢咧主要都冇咩香料喺入邊啊。咁你搽完成個感覺係好舒服咯。咁如果咧成日都會去韓國嘅朋友咧，我都推薦你哋咧去一啲大型嘅連鎖店啦，你一定會揾到 Torridon 嘅。咁佢除咗有呢個 Soothing Cream 之外咧，佢亦都會有面膜嘅。咁個成分咧就比較相近嘅。咁譬如話你除咗每日要早晚搽面霜之外咧，咁你一個星期做2-3次面膜咧，對於咧一啲缺水嘅皮膚咧都好有幫助咯。咁佢個包裝亦都好輕便，佢有支裝啦，又有罌裝啦。咁罌裝我自己都差唔多用到佢尾啦，同埋佢係都會講下環保啊呢一啲嘅元素咯。咁我相信咧都會係幫到一啲需要保濕又唔想太過油膩嘅朋友㗎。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聽到一啲你想要嘅資訊咧，都麻煩你俾個 like subscribe 一下啦。多謝晒。